我灣仔上揾到間小店叫廣麵子，我肉丸食咗一半就話一定要做一個 review， 真係好食。叫咗一個牛腩四寶，有牛丸、雲吞、魚蛋、爽腩。I really didn't expect 佢個牛腩啊會咁正嘅喎，喺湯入面跌一跌先。佢呢個係爽腩比較肥嘅，真係好食。哇！呢個係美國真係食唔到嘅。佢牛肉丸真係好正，一食就知道手工做出嚟嘅，有愛心做嘅。啲粗麵我叫咗乾撈，口感好好，即係鬼佬講 al dente。辣椒油又夠辣，食到都出汗啊！你 should put it on hot ones。再叫多份西多士，呢個係香港 classic， 整啲 syrup， 哇！真係好正，好耐冇食過，25年冇食過西多士啦。即係有啲懷舊嘅感覺，真係好食。香港 classic， 佢價錢又好，76蚊一碗麵加西多士100蚊左右。廣麵子真係好食，所以一定要做一個 review 啦。香港真係好食嘢多，most importantly 紙巾免費嘅喎。